大家好，我係專迷11。我記得我細個嗰陣放咗學咧，唔會好似而家啲小朋友咁樣咁多補習班啊、課活動要去嘅喎。放咗學咧，真係非常之得閒。咁我就會去文具鋪度打發時間啦。文具鋪可以話係我哋呢一代嘅集體回憶啊。佢雖然話係文具鋪啫喎，但係裏邊咧好多貨品咧都同文具冇關嘅。咁例如會有玩具啦、體育用品啦，甚至連零食都會有嘅喎。咁我最記得啦，我第一盒模型就喺文具鋪度買到嘅喎，係 BB 戰士嘅8號收晒比啊！當時我記得係賣8蚊嘅啫喎。咁到年紀大咗啲啦，咁體育用品咧就更加吸引到我啦。咁最記得啦，嗰時佢哋會將啲籃球啊、排球、足球咧就掛咗喺天花板度，睇到又摸唔到喎。咁我哋可以摸到嘅就係以下我哋要介紹嘅那些年我們在文具鋪買過嘅乒乓球板。咁要講呢啲乒乓球板咧，就一定要由呢個牌子講起噶啦。當時咧有3個品牌咧係非常之平嘅，亦都係畀我哋呢啲初學者會選擇嘅。呢個可以話係首選啊，就係流星。我記得當時咧我啱啱開始打波啦，咁喺愛民村嘅愛 X 角度買咗一支流星，當時係6蚊嘅啫。咁呢種包裝大家都可能好有印象啦。咁其實咧呢種包裝咧側邊咧係會睇到佢個膠嘅顏色嘅喎。咁當然啦，開始打波嗰時就已經冇咗呢個藍色膠㗎啦。咁拎出嚟俾大家睇睇啦。呢兩支咧都係喺一啲就嚟執笠嘅文具鋪度買到嘅當時。咁係啦，就係咁嘅樣啦，充滿晒回憶嘅一個拍啊。咁係咯。咁呢一支佢話綠色嚟喎，但係我都唔覺佢綠色。紅色嗰支又唔係紅色，我諗都係俾人擺到亂晒大龍㗎啦。咁係一個我充滿回憶嘅球板啦。咁好啦，過咗一陣啦，咁前幾年咧，咁我就揾到呢一啲流星喎。咁喺外國揾翻嚟嘅，個包裝完全係冇見過啊！我諗係出口版嚟嘅。咁推算咧係比之前嗰啲舊啲嘅，點解咧？嗱，大家睇下啦。呢啲咁嘅古董成品拍啦，我哋叫做書局版啦。咁我哋可以從咧佢嘅字體咧就知道佢嘅年份嘅喎。咁呢個寫中國製造啦，咁個國字同個製字咧係簡體字嚟嘅。而呢種咧係寫住中華人民共和國製造啦，咁個國字同個製字咧係繁體字嚟嘅。咁我哋可以知道咧呢種咧係舊啲㗎啦。咁開俾大家睇睇啦。咁咧支板大同小異都係咁樣啦。咁但係咧細針啲睇下咧，佢兩支板係有少少分別嘅喎，就係喺個 logo 度啦。個 logo 咧一個係有英文，一個係冇英文嘅喎。冇英文呢個係寫青島啦，呢個咧淨係寫呢個 China 嘅啫。咁我相信咧寫青島呢種咧係仲舊少少嘅添。咁大家睇到啦，我哋嗰個年代打032最中意嘅就係佢嗰兩條好深色嘅扭鞍。呢啲板全部都係用呢啲扭鞍嘅，即係嗰個年代咧嘅球板咧真係質素好高啊！咁平嘅球板有3部啦，流星其中一個啦。咁另外一個咧係應該當時咧都冇咩人會選擇嘅，就係冠軍啦。冠軍係廣州生產嘅，佢個盒就開窗啦，俾你睇到裏邊係點樣㗎啦。咁呢支都係我喺啲舊嘅文具鋪度揾到翻嚟嘅。咁呢家拎出嚟啦。呢一個咧，其實我哋係咁多年咧如果用過冠軍球板嘅都話係會俾佢呃咗㗎。點解咧？佢塊膠咧望似好黏咁樣啊嘛，黐住嘅。其實你一搣咧，佢塊膠咧係滑捋捋嘅，裏邊係冇黏性嘅。我唔知佢點樣黐呢塊嘢上去。咁係咯，冠軍我記得真係冇咩印象有人去用呢支球板啊，朋友裏邊。不過都係一個美好嘅回憶嚟嘅。咁咧呢種冠軍唔知有冇人用過啦？呢一種應該係年紀稍大嘅朋友會買到嘅。嗱，又見到啦，係繁體字嘅，唔係簡體字嚟嘅。咁拎出嚟大家睇睇啦。哇，個質素非常高啊，好重，好靚，成支板。我唔知點解咧，當時咧啲橫板啦，中國製造嗰啲咧黐膠咧係黐到有個位剩嘅喎，唔知係咪遇人當中直用咧？有可能。咁冠軍嘅球板啦，仲有一支咧係我覺得係幾靚㗎，
但係應該係我哋呢邊冇得賣。我喺日本揾翻嚟嘅，就係冠軍嘅日籍。咁靚就靚在咧，佢個柄啊，佢柄咧係一定要人手打磨噶啦。咁呢個粒位係人手打磨啦。咁前面呢個位咧係一個圓位嚟嘅喎，係圓形嘅喎。咁後邊呢度咧都係圓形嘅喎。咁如果喺現代嘅球板嚟講咧，呢個揸法就真係橫打揸法嚟嘅，甚至可以話四面弓嚟添。四面弓可以一個好好嘅手柄。如果有人複製到嘅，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係啦，平價有三寶啦，仲有一個係咩咧？就係盾牌啦。呢一個咧係應該好多人有印象㗎啦。呢個盒有個細細開窗位啦，俾人睇下裏邊係咩膠啦。呢個紅色啦，睇到㗎。呢個黑色啦。咁拎出嚟俾大家睇睇先。盾牌有一個特色嘅喎，就係咧，佢後邊咧一定有個度網尺，咁15.25啦寫住。咁呢啲都係好後期㗎啦。嗱，有個 R 字後期啲嘅，冇個 R 字嗰啲早期啲嘅 register 咁解。咁係盾牌係上海㗎啦，大家都知道而家上海最叻嘅品牌乒乓球品牌就係紅雙喜啦。其實佢哋當時咧係同一間廠出嚟嘅。咁係啦，呢一支咧就係舊啲嘅盾牌啦。咁我係喺外國揾佢翻嚟嘅。呢個盒咧我完全冇印象，但係咧佢都係寫繁體字嘅，所以都知佢係非常之舊噶啦。咁咧拎出嚟俾大家睇先。即係頭先所講啦，冇個 R 字啦，咁就係舊啲噶啦。咁後邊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啦，寫住個人哋個名先，因為有人寫咗個名上去，就係寫住網高標準15.25啊，係用中文字寫噶。呢種咧就係咧上海當年嘅球板咧，好多都用中文字寫呢樣嘢嘅，甚至連呢個順豐咧佢都會有呢個度網尺用中文寫喺度嘅。如果大家見到一啲板咁樣寫嘅，係好嘢嚟嘅，一定要收。咁係啦，頭先講啦，紐安啦，咁咧有一啲盾牌就係咁樣嘅橫板啦。咁紐安而家係由於菲律賓唔出口啦，所以都冇得用啦，用喺球板上邊。但係呢支板咧好厲害喎，佢5夾啦，中間3層都係紐安嚟嘅喎。我覺得真係有少少嘥嗰個年代，一啲咁好嘅木材就咁樣消耗晒喺呢啲普通嘅球板上邊。咁好啦，講完平價三寶啦，咁有一個咧就要同大家講講係有歷史嘅品牌喎，就係南方啦。南方可能對而家嘅朋友嚟講咧有少少陌生，其實咧南方咧就係雙魚嘅前身嚟嘅。咁都開一開俾大家睇睇啦。其實佢個設計咧係不及之前嗰啲嘅，真係差少少。咁我有個朋友啦，國內嘅，佢好中意儲呢啲古董嘅中國製球板啦，佢都揾唔到南方。好，前幾年佢揾到一支，所以我揾到係好好運嘅已經係。咁好啦，平價球板講完咯喎。咁我之前咪講過嘅，我喺外文國買咗一支流星6蚊嘅。咁我咧打咗一個晏晝，我就決定以後我都打乒乓波啦。咁我就斥巨資就買咗一支咁嘅嘢啦。友誼棺材柄中直，當時大部分人都會選擇買友誼，唔係紅雙喜嘅。點解？因為佢係729嘅膠啊，真係好黏好轉，開波好轉，拉波好轉，所以個個都會買呢啲啦。呢一支我係早幾年喺北角一間玩具鋪度買到嘅，因為佢爛咗啊，塊膠爛咗啊，所以佢抌咗喺度好多年都冇人要啦。咁大家分友誼嘅年份咧，就可以喺呢個貼紙度分啦。嗱，如果佢呢個貼紙係印落去嘅，呢個章係印落去嘅，就係最舊嘅。貼紙嗰啲咧就係後期啲嘅。咁呢個印落去嘅，所以呢個係舊啲嘅。咁都好開心啦，因為呢個係我3-4年前揾到嘅，3-4年前仲揾到係一個奇蹟嚟，我覺得係。咁好啦，咁早幾年啦，喺香港某個器材店咧又出現咗呢啲喎，阿孟 X 器材店啊，灣仔嗰度。咁呢個盒咧我就想講講啦。
其實咧呢幅嘢咧，我以前細個睇落去咧就以為佢真係相嚟嘅，原來佢係一幅畫嚟嘅喎，係畫上去嘅。咁當時佢摷咗一啲出嚟啦，咁我揀咗一啲嚟買，咁買咗，咁 show 兩個俾大家睇啦。咁都係棺材病嚟嘅，但係橫版嘅棺材病。咁咧呢啲板咧就好特別嘅喎，佢全部都係一沓咁等喺度啦，冇分別，覺得係冇分別，但係原來佢有分別嘅喎。佢係有分呢個7夾啦、5夾啦，甚至5夾、7夾都有唔同厚度啦、唔同結構嘅。所以咧，當時咧，我好多朋友咧都喺度揀到啱心水嘅先買，真係唔細心睇都唔知原來佢有分別啦。咁好啦，呢個係啦，講呢個先。就係喺筲箕灣啦，愛蝶村，咁即係之前北角村搬過去間書局，就揾到一個呢個啦。咁佢係個封面又一樣啦，同頭先嗰啲一樣啦。咁打開先會知道，佢唔係棺材病啦，佢係呢種病啦。咁呢一支新啲嘅，新過嗰支嘅。咁但係都好啦，因為呢個貼紙嚟㗎啦，頭先嗰個咧係印嘅，咁都好啦，都買到，起碼買到啊。咁係啦，仲要講一講啊！呢一支啊，帶俾我無限驚喜嘅嘢。有一年啦，我喺太古城度飲茶喎，咁喺2樓嗰度咧就有條隧道仔啦，可以行出去。出邊咧就有間文具鋪嘅，佢呢度寫住大發行啦，我就唔記得咗佢咩名啦。咁行入去啦，就望下，見到櫃頂度咧就攝咗呢支嘢喺度。咁我就問個阿姐：喂，可唔可以攞落嚟俾我睇睇啊？我想要啊！咁攞落嚟見到，哇，62個半，幾貴下喎呢支嘢。咁我都攞住佢開一開嚟睇啦，開完之後非常開心，即刻買咗佢。原來佢係一支唔係成品拍，係專業球板。呢一個年代咧，友誼出嘅專業球板咧真係唔多見，仲要寫住特製品，個印雖然模糊，咁即刻買咗佢啦。喺咁多年裏邊咧，我都見過下嘅。咁但係都係唔多，亦都賣得唔平，所以咧呢一次咧係真係一個奇遇啊！所以多啲去揾呢啲嘢係好嘅，但係都好難揾到啦而家。咁係啦，講完友誼咯，當然要講紅雙喜啦。紅雙喜咧最舊嘅樣咧就係咁樣噶啦。咁我完全冇印象啦，呢啲當然嗱都係繁體字啦，所以佢好舊噶啦。咁開俾大家睇睇啦。咁佢就係咁樣啦，藍色嘅膠皮，而家有翻藍色膠皮啦，但係咧，因為80年代初咧，佢就禁止咗顏色膠皮啦，咁有段長時間咧就係冇顏色膠皮嘅，呢一啲咧一定係以前嘅嘢啦。咁呢個中值係咁嘅樣啦，有個款係咁樣嘅喎，上面同我支板有少少唔同喎，究竟係咩嚟咧？呢個咧就係當時紅雙喜做嘅日值啊。中值手柄，日值版型，係一個好有特色嘅版啦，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收藏。大家見到嘅可以收藏，因為呢一種版咧好少見，好少見。咁好啦，呢種盒裝都有橫版嘅喎。咁咧，我估咧呢盒就舊啲嘅。點解咧？個盒咧厚啲。同埋裏邊咧有啲警棍嘅喎，我兩盒都開咗佢先。嗱，兩支板貌似冇分別，但係如果我哋細睇結構咧，佢係會有少少分別嘅喎。呢一支係一支6夾嘅斷板嚟嘅，好多紅雙喜呢個版本，即係呢種盒嘅版本咧嘅板咧都係6夾嚟嘅。但係呢一支厲害咯，呢一支係032結構嘅紅雙喜嘅球板。咁我聽啲前輩講啦，其實最初嘅032咧係成品拍咁賣嘅。咁我推斷啦，呢一支就係最原本嘅032嚟嘅，所以我執到寶啦嗰時，而且好重支板，非常之好嘅事嚟嘅呢個係，因為淨係見過佢口傳話係032咁樣嘅咋。冇實物㗎，我呢個可以話係好少見嘅一個實物。
咁好啦，到遲咗幾年啦，咁呢個盒應該大家都有印象㗎啦，係後期啲嘅，到2000年之後都仲有生產嘅呢啲。咁呢支應該係2000年之後㗎啦。咁無論個做工啊咩啊都渣咗好多㗎啦，所以都冇咩好睇啦。咁最緊要就係呢張嘢啦，用咗咁多年都冇變嘅，係有幅咁嘅打波嘅人啦，同埋個膠皮永遠都係綠色嘅，無論咩年代。10幾年前啦，咁我就喺外國拍賣網咧就揾到呢3支翻嚟啦，分別咧係綠色啦、紅色啦同藍色嘅同一支版啦。咁我拎藍色呢支出嚟睇睇先。嗱，藍色呢支咧又係綠甲嚟嘅，如果有機會睇得清楚，或者你哋有實物喺屋企啦。咁呢種手柄咧，我就見過好多前輩嘅手上邊嘅08、032咧，都係呢個拼花手柄嚟嘅。咁嗰時08、032咧係一定要喺國內省隊啊，或者係國家隊先攞到出嚟嘅。如果你見到呢種手柄嘅08、032咧，一定要收，因為佢係一支真正嘅叫做係 professional 嘅032、08。咁而家啦，嘅年代啦，藍色膠皮好普通啦，可以藍色、綠色、紫色、粉紅色都得啦。但係嗰個年代咧係咩色都得嘅喎，冇限嘅喎。咁紅雙喜咧就咩顏色都有出啦。咁但係自從放寬咗之後咧，我又冇見到紅雙喜有咁做喎。希望佢好似呢個年代咁樣貼緊潮流，出多啲顏色俾我哋用，咁就令到我哋嘅球板咧唔好咁滿啦，淨係得紅色同黑色。咁好啦，書屋球板就講完啦喎。咁文具鋪咧都執得七七八八啦，好多都。咁佢淨係咧活咗喺我哋回憶裏邊，收藏亦都係一樣。只要嗰件收藏能夠帶俾你一段美好嘅回憶，無論佢嘅價值高與低，佢都會係你一件好嘅收藏。今日節目時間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收睇，記得大家 like、share、subscribe 同埋留言俾我啦，因為咧書局版大家都應該好有回憶，咁可以同我分享你嘅回憶啦。節目時間係咁多，下集見，拜拜。